咁因為嗰陣時覺得自己係一個完全冇用嘅人，然後有一次就 break down 咯，就成間屋啲嘢俾我打爛晒咯，有血咧，因為啲玻璃碎晒，我自己冇着鞋噶嘛喺屋企，係咁擦都唔覺得痛，咁就瞓喺個梳化就瞓着咗，朝頭早就好早都要飛嘅，就經理人係咁敲我係都唔開，跟住之後好似係撞門嘅我記得。一入嚟見到哇都係血，然後啲嘢爛晒，就嚇死佢哋啊真係！但係我就同佢講，我記得我話我唔去啊，我唔唱啊，我唔做啊，你走啊！但係嗰一次我好感動係晏晝我醒之後咧，陶老師啊，公司嗰啲人啊，全部一齊嚟晒，一齊問一句都唔問，就開始幫我執屋。掃地，幫我擦藥啊，即係咁啊！我好感動，一句都冇問過。發生咗咩問題令你嘅情緒有咁大嘅波動？真係有抑鬱症咧搞到？我其實覺得係成個人嘅成長個過程。嗱，我1歲爸爸媽媽就離婚啦，我心入邊我冇一個記憶係同爸爸媽媽住嘅，完全冇嘅。咁啊，我爸爸咧係以前馬來西亞係嗰啲真係好中意打交嗰啲人嚟嘅。有時半夜weekend 難得爸爸嚟咁啦，有時半夜我家姐又同我講過，爸爸成日翻嚟成身血，係我家姐幫佢即係止血啊咩咁噶嘛。姐姐大你幾多歲？4歲到。咁即係有好多咁嘅嘢咯。咁啊9歲就去咗加拿大，我其實好聽話嘅，以前細嗰陣時，同埋我媽咪都同我講，我以前咧。去 High Rock 食飯，我都會覺得點解嚟咁貴嘅地方食飯，好嘥啊！我食一個咁嘅嘢咁貴，我會咁樣講。但係去咗紐西蘭之後咧，我就變咗啦。好，為你介紹下你呢個主菜先，法國春雞拌鵪鶉蛋雲吞，好靚個樣。我呢一份咧係馬鈴薯粉配松露番西泡沫。好食。啱啱講到9歲，好少機會見到爸爸媽媽啦。咁細嘅年紀有冇啲爸爸媽媽嘅怨氣？點解你哋抌低我？都冇嘅。冇嘅，我到而家都冇嘅。同埋我覺得我嘅 childhood 係非常之開心，我記得好開心嘅。我同我啲表哥表細佬啲真係好似兄弟咁，真係好似兄弟。就算我出咗國讀書，成個人性格變晒啦，喺紐西蘭變咗一個第一日翻學就打交，就變咗係如果今日我一翻學你就要蝦我俾你蝦嘅話就好多人睇到咯，其他人就會跟住嗰個 Asian 嗰個亞洲Chinese 好容易蝦嘅嗰個，就日日都有人排隊嚟蝦嘅。咁我嗰陣時你蝦你咁大隻，但問題就你咁大隻我都唔俾你蝦，我係都要同你打。即係佢一開始蝦我，佢哋就會覺得哇唔蝦得㗎喎，唔蝦得㗎，即係就真係打交咯。即係 ESL 我哋有個 ESL 㗎嘛 ，English as Second Language 嘅一個 classroom 係俾嗰啲唔識英文嚟唔係母語㗎啦就由外國過去嘅，就 lunch time 全部都係亞洲人喺入邊，但係對佢哋嚟講我哋全部一樣㗎嘛，You all chinks，You are all chinks 咁樣，China man 咁樣。即係我嗰陣時一聽到呢個字，我即刻火出嚟，即刻打交嘅。係，即係有少少種族。我嗰陣時係話，佢哋話，You change go back to your country， 我就即刻打㗎啦。一打完之後咧，我仲會同佢講，You have just been beaten up by a chink， 即係學晒李小龍嗰啲電影嗰啲啦。仲要抹抹個鼻哥。真係㗎，你話我係 chink 你啱啱就俾一個 chink 打低咗。點解要去紐西蘭？你喺加拿大好地地讀咗7年嘅都。我真係唔知點解喺加拿大走翻去馬來西亞，由馬來西亞又走去紐西蘭，我真係唔知嘅。係咪屋企人安排？係啊，我到而家都唔問，因為我覺得冇必要咯，就算咯，就咁樣學壞咯，係啊，然後就變得好有自信啊，做乜都係我話事，我要點就點咁咯，小霸王咁啦。係啊，咁平均一個星期打幾多運啊？4次。但係嗰一段時間學咗好多嘢，亦都造成咗我今日嘅我，即係變咗我試過啦，唔知死嗰啲味道。我試過
俾人追打，我試過同人哋打交，我試過好多咁嘅嘢，就變咗我而家係好驚。你屋企知唔知啊？你爸爸媽媽、你爺爺嫲嫲知唔知你嗰邊打交打成咁？知。佢哋有冇勸你？有，但係我話你都唔喺度，你講咩啊？點解我而家咧，我有咩嘢我都好盡量俾屋企人 first priority 一定係屋企人。就因為嗰一段時間咧，我覺得我做錯太多嘢。你有冇讀完你嘅大學課程先至翻馬來西亞？冇嘅。點解咧？我翻去 holiday 嗰陣時咧，就家姐幫我報名歌唱比賽，就去參加啦，但冇贏。就係華麗台嘅分手歌唱大賽。Talent Quest 就5強都入唔到啊，但係就俾唱片公司睇中咯，就會覺得哇有機會。然後媽咪都唔俾嘅，你知翻去讀書，但係家姐就幫我求情話，唔係每個人都有唱片公司睇得起想簽噶嘛，俾佢試下。媽咪話俾3年咯。但係當時據我理解咧，其中一個評審就係王力宏係咪？王力宏佢好支持你啊！佢係全部評審俾我最高分咯。係啊，佢話我把聲好特別，佢話。好清楚記得嘅，佢話如果你繼續努力，我相信一日好多人可以聽到你把聲。就係咯，呢一句我到今時今日都好記得㗎。係啊，所以我每一次見到佢，我都好感激佢。佢記唔記得佢自己同你講過呢句説話？佢記得，係啊。咁佢今日見到你有呢個成就，都應該好戥你高興喎。係㗎。係㗎。係㗎。其實我成日都講啦，如果曹格今日有咩成就，任何嘅成就，其實都唔係我一個人，係好多人俾我㗎，係好多人俾我。你既然喺馬來西亞咁難得有機會出咗第一張碟啦，叫做 Gary 笑我笨啦。咁雖然嗰張碟點解會離開？點解結束呢個唱片合約？點解會去到台灣嘅呢？我嗰一張碟係同馬立唱片公司嘅馬來西亞。咁做咗嗰張碟咧，我成個心碎晒。其實係好多嘢，好多歌唔可以用，然後衫啊，佢哋要我着咩就一定要着，同埋唔可以講咩，唔可以講呢個，唔可以講嗰個，唔可以咩，真係好多嘅 limitations， 就變咗我出嚟面對媒體我都唔知講乜嘢，就變咗我要去背稿，就講嘢變咗好假。之後咧個宣傳方式又覺得。我試過，我唔知啦，可能有啲 artist 試過。我嗰陣試過咧，今日去簽唱會，哇好興奮啊！今日簽唱會，哇整到好靚，嚟屋企化妝咁樣整到好靚。去到會場咧，冇舞台嘅，冇音響嘅，冇 backdrop，乜都冇，就去問今日唔係6點有簽唱會咩？重響啊？哦，我哋唔知喎，好丟架。因為嗰一次係第一次帶媽咪去我簽唱會，就嗰時我好嬲呢間唱片公司，咁之後就成日叫我去唱啲 pop 啊，好多嘢啊，係冇錢收嘅，但係我覺得奇怪，新人咁樣，同埋我哋唱歌咧，點解要11點、12點凌晨先開始唱啊？我啲 fans 中意聽我歌，應該都18歲以下嘅喎，咁又去唱呢啲咁嘅場，然後哇真係想去唱啦！佢哋有習慣係嗰啲 poster 係咁樣送俾人哋啊，你好咁樣抌落個 crowd 噶嘛，哇試過一抌，多謝一抌咧，啲人閃喎，睇住個 poster 咁樣啪跌喺個地，係啊，然後無端端飛一個樽落嚟，無端端飛唔知咩落嚟㗎，你抌個 poster 出嚟又飛翻入嚟。哇！嗰啲真係令到人覺得你唔中意都唔使咁樣侮辱一個人啊，就變咗，做 artist 唔啱喎，就唔做啦，就做幕後啦，寫歌，然後寫下就遇到陶慧賢老師，帶嚟台灣，係咯，就咁樣。係點樣遇到陶老師嘅？一個朋友介紹嘅，陶老師去新加坡話要揾啲新嘅創作人同埋揾啲新嘅聲，咁就個朋友就聽我第一張碟。就俾陶老師聽，陶老師話呢把聲唔錯啊，見下咁咯，就去見啦。第一次見陶老師係一個好大嘅 KTV 嘅房啊，晏晝嘅，一入到去我又唔知佢係邊個啊嘛，因為我好少去睇邊首歌係邊個寫啊，邊個就邊。